點搞啊？仲未出糧？啊，又冇錢，慳啲使啦，月光族。你冇女朋友你唔明㗎啦。唉，你之前冇女嘅時候，咪都係冇錢，同而家有咩分別啫？喂，去邊啊？買飲啊！你搞咩搞咁耐啊？八通付錢啊，幫我俾先啦。又俾住先，出邊飯都未請得啦，我。同你咁熟，驚我走你數咩？唉，好啦好啦。你有信息嚟。誒咩啊？出咗糧咯喎。哇，出咗糧，還錢先啦。咪再講啦，下次俾你約咗女啊。Hello，你有錢 sorry 啊，唔好意思，下次唔會噶啦。係喎，今日咧我出咗糧啊，今日我請你食飯。出咗幾多先？哎呀，你唔好理啦，總之我俾錢。係喎，Disney Plus 咧出咗套新嘅 Loki，你有冇睇啊？嗯咁你有冇睇《靈魂奇遇記》啊？ ，Netflix 有嘅咩？冇啊，不過兩個咧我都有 subscribe 啊，所以咧如果你想睇，我可以借俾你噶。你 subscribe 咁多做咩啊？你睇得晒嘅咩？冇所謂啦，反正擺喺度又唔會嘥嘅。埋單啦，唔該。呢間車用咩俾錢？EPS。好。先生，你張卡好似唔係好夠錢。轉 cash 啦，唔該。好。嚇！你唔係今日出糧咩？點解又冇錢俾㗎？其實我上日就係翻咗一日，得500蚊咋。哇！你做咩面青口唇白嘅？好似有啲唔係咁舒服啊。呢啲係 Netflix。唔通係？對於青少年嚟講 ，Spotify 同 Netflix 等月費計劃可以話係一個好好嘅教育理財例子。呢類服務提供咗娛樂體驗，同時亦都反映咗當前訂閱嘅經濟趨勢。然而，當青少年開始使用呢類服務嘅時候，佢哋需要學識點樣理性咁管理自己嘅財務，避免成為月光族。首先，青少年應該盡早學習建立每月預算，佢哋可以列出所有嘅支出，例如必要支出同埋娛樂支出，並確保預算唔會超過佢哋嘅收入範圍。呢個有助佢哋培養良好嘅支出習慣同埋理財能力。最後，青少年應該建立儲蓄嘅習慣，並思考長期投資。佢哋可以建立儲蓄目標，將部分嘅收入存入儲蓄戶口，並考慮將呢種儲蓄用作長期嘅投資，從而實現更大嘅理財目標，例如教育基金或者退休計劃。原來我訂閱咗呢啲咁多嘅服務，我真係好好反省下自己啊！行啦，我哋返屋企啦。好啦。